學狂熱陳美斯、林子謙。科學狂熱。好，我哋宇宙狂熱，啱啱個嘉賓問我哋使唔使戴 headphone 咧？你可以選擇戴，又可以選擇唔戴嘅。我哋會 mon 住㗎啦，啲聲音。即係你聽我把聲其實 OK，因為夠大嘅，其實基本上都。因為我哋面前咧有兩位嘉賓，咁我哋請咗阿陳志宏博士咧，我哋講黑洞。我哋講完黑洞咧，我哋去翻啲即係地面上啲嘅嘢啦。我唔知有落翻嚟地冇球啲聽眾有冇瞌眼瞓啊？唔會啊。唔係因為其實都幾深奧嘅，我都明黑洞嘅嘢咧就唔係能夠三言兩語講到。但係我想話，我相信阿陳志宏博士佢已經用緊係好淺白嘅語言去講俾我哋聽㗎啦，咁令到我哋兩個都聽得明。亦都可以複述到少少，係咪咧？死啦！而家即刻複述唔到俾你聽。我想話咧，我頭先咧喺每一次即係廣告之後或者新聞之後咧，要解釋翻兩句之前啊，陳志宏博士講到邊咧，都係有啲困難咁樣㗎。係啦。不過你只可以講到兩句。你呢個困難咧就唔係第一日識你㗎啦，你可能我哋嚟緊呢個半鐘頭，我哋講嘅呢一個新科技，你都可能係困難㗎。因為頭先我哋請嚟呢個兩位嘉賓嚟嘅，頭先我唔知大家隱約出唔出到聲，即係聽唔聽佢把聲？聽到嘅。話點解要戴 headphone？唔知呢個技術咧做唔做得 headphone 咧？因為我哋今日咧講 3D 打印，係啦，呢一個嘅打印技術咧，其實就我相信好多如果有睇報紙啊，甚至雜誌陣時，可能你睇個電視咧，都有陣時會有啲專訪咧講呢個嘅技術咧，其實呢個趨勢越嚟越盛行啦。係啊，而家好多嘢咧都係由 3D 打印整出嚟，因為佢平，又靚又正又快。係咁啊！其實呢個係基本上係玩晒㗎啦，呢個科技係啦，咩都做到。咁咩都做到嗰個趨勢咧，我就冇諗住真係發展得咁勁嘅。即係睇啲新聞咧，就話連火箭啊、跑車啊都可以做到出嚟，真係實物用得㗎喎。可能係某一個零件或者係火箭裏邊某一個部分佢係做到出嚟，但係你話真係成架火箭可唔可以擺落佢機度？幾時一出嚟就係架火箭咧？可能就未必得。係咯，但我見到有人成間屋整出嚟，將成間豪宅咧用 3D 打印咧，整個廳啊、房啊，咁樣咪慳翻好多工人嘅錢啊，或者慳翻好多材料。就 OK 咯，因為我喺度諗咧，3D 打印如果你打印舊嘢出嚟啦，如果你嗰個物料、你個材料係差唔多嘅話咧，甚至乎可能你嗰啲物料你唔會點喐嘅，因為你講火箭係機械式㗎嘛，係啊，即係你要發動㗎嘛，齒輪啊，或者係噴射嗰啲裝置，咁你係比較複雜好多㗎嘛。但係如果你屋嘅話，如果我係木嘅，甚至乎可能你係塑膠屋嚟嘅，咁其實整一間出嚟係唔出奇。係，但係即係如果你混合好多唔同嘅材料嘅材料就得唔得咧？可能就有啲難度。要問我哋兩位嘉賓，我哋其實只係知得咁多嘅啫。係真係咁多啫。你係咪可以知多啲嘅？你好似有訪問過呢啲題材嘅喎。有都話冇啦，係咪先？即刻唔敢話有啊！係其中一位咧，其實都幾得意嘅。頭先我了解咗佢哋嘅分工合作咧，兩位我相信你哋兩個自己都識咗好幾耐啊！我相信係因為可能都係因為 3D 打印而識咗嘅。有2-3年啦。有2-3年啦。咁我先介紹先，就係我揾佢阿 Ken， 咁佢就係嚟自呢個皮斯科技有限公司嘅。皮斯有啲似 Pixar， 但係你個英文個名咧就唔係嘅，叫 MovePad， 係 MovePad.com， 用個手㗎。我有閱讀障礙症，所以我做電台咁解咯，唔使睇嘢。做電台唔使睇嘢嘅咩？要睇資料嘅喎。你同埋有拍檔幫我補㗎嘛？冇拍檔嗰陣點咧？多謝你啊！你唔係冇拍檔，咪由佢錯咯。搞錯，交緊自己幫我。太不負責任。咁你個皮斯科技有限公司咧，其實阿 Ken 咧就係真係做嗰啲3D 打印嘅，係啦，3D 打印機嘅。咁但係你帶嚟呢位朋友咧幾得意喎，訪問下咧，或者頭先同佢傾下偈咧，行家嚟嘅喎，佢係傳媒人嚟嘅喎，自稱一位記者。你好啊，你好啊 Daniel， 你好，曾子修，咁亦都係咧 Maker World 嘅創辦人。係呢個係咪一個網上平台？係冇錯，呢個網上平台嚟。咁我哋主要係報導關於 3D printing 啊、機械人啊呢方面比較新興啲嘅科技嘅資訊咁樣嘅。所以咧揾你哋兩個上嚟講下啲 3D 打印嘅趨勢就啱啦。又或者即係本身，譬如阿 Ken 佢公司覺得3D 打印而家發展到咩階段咧，可以問下佢哋。其實我諗香港咧，我哋常啲聽到嘅咧就係啲做設計嘅朋友，佢哋成日需要揾一啲地方去即係俾佢哋做呢啲打印咧，嚟係做個版去睇下咁樣。咁我都認識一啲朋友係要咁樣做嘅。但係再多啲嘅發展，我哋應該可以慢慢講啊。不如阿 Ken 又講下，你公司係咪就係幫人做 3D 打印咁樣？即係人哋俾啲圖你去印出嚟咁樣咧？其實就唔係嘅，因為我哋係唔印嘢嘅，基本上係我哋係做機嘅嚇。咁我哋做機嘅係啦，大概4年之前到啦，咁見到 3D 打印嗰個技術個專利開始到期啦嚇。咁我就同個朋友就負責工程嗰邊嘅，咁就開始
研發一啲 3D 打印機咁樣嚇。咁我哋而家主要都係主要造機啦，然之後賣俾一啲學校啦，或者係工廠啦咁去使用嘅嚇。咁學校就會做一啲學生設計完之後啦，可以直接將嗰個佢嘅構思啦或者產品打印出嚟啦。咁工廠咧就更加實用啦，因為工廠本身咧就好似頭先你咁講啦，就佢本身都要去揾，譬如出去揾人幫手啊，做個樣板啊或者打板啊咁樣樣。咁因為而家嗰個技術開放咗啦，咁嗰個價錢優惠啲，成本低啲。咁其實好多廠自己都可以話不如自己買部機啦嚇，或者自己擺部機喺公司度，自己就可以自己打印啦，或者自己做個樣板出嚟咁樣樣。係，但係頭先阿 Ken 咧，你講個重點，我覺得你頭先話嗰個技術嗰個。係咪 register 嗰個係專利係啦？專利係，我想講圓圈有個 R 咁樣。但係之前有人攞咗個專利，係你所有公司係冇得去做呢個 3D 打印㗎。係啦嗰個專利咧，其實就係個 FDM 嘅技術啦。咁其實大家如果覺得3D printing 好似好新奇啊，好神奇咁樣，其實咧呢個技術如果喺工業上嚟講咧，已經用咗超過20年㗎啦。不過講緊以前嘅機器啦，咁個專利係一間美國公司擁有嘅。咁即係全世界都唔可以用呢個嘅，佢係全球性嘅呢個。係啦，全球性嘅，佢嗰個專利都係啦，好好嘅，其實亦都幫到好多工廠嘅。不過嗰陣時因為個專利嘅關係咧，嗰啲機可能講緊，譬如平價啲啦，可能20萬到啊30萬一台機啦，咁貴價啲可能超過100萬啊咁樣樣嘅。咁變咗可能真係有啲規模嘅公司啦，或者大公司先用到。咁但係到今日因為專利過期啦，咁樣即係到期啦咁講。佢冇續咁樣㗎？專利咧就冇得續啦，係啦。不過 FDM 呢個名咧，佢都係做咗 trademark 嘅，咁所以我哋都唔叫 FDM 嘅，我哋咁就係啦，咁呢個技術就可以開放翻，咁大家可以用到咯。咁其實差唔多質量啦，或者我哋用同一個方法去成型啦，將啲產品，咁就而家個價錢其實真係會划算咗好多嘅。其實不如等阿 Daniel 講下，你頭先講呢個間公司咧，其實咁係咪即係換言之喺呢個專利未到期之前咧，係咪即係間公司如果我真係要做 3D 打印嘅話，做 3D 打印嗰啲公司一定要向呢間美國公司去買嗰啲機去做服務咧？冇錯嘅。咁其實呢個專利完咗之後咧，呢個 FDM 技術其實變咗嗰種叫做開源技術，我哋叫做 open source 嘅技術啦。咁變咗一般嘅研發者啦，咁其實佢可以用根據呢個 instruction 咧，就可以build到自己嘅 3D printer 㗎啦。咁所以就慢慢即係有個 recipe 嘅，係冇錯啦，即係有個菜單咁樣。嗱，你要先加呢個咁，但係佢咁好嘅可以會公開嘅咩？呢個 recipe？咁你問下 Ken 點攞翻嚟？定係你買咗人哋，即係你知外國嗰啲咧最中意，譬如iPhone 一出咧，一買咗翻嚟就拆開佢，然後睇下佢裏邊點樣樣啊嘛。其實啱嘅嚇，應該咁講啦，因為個技術有20年啦，其實嚇，咁 iPhone 其實買翻嚟拆咧，應該一個月都咩都拆咗出嚟㗎啦。係啦，咁咧其實20年咧，其實俾人拆咗好耐㗎啦。不過咧，咁就嗰個知識產權嘅保障啦，其實都好緊要嘅嚇。咁變咗其他廠商都唔會貿貿然話我用翻你個技術去做啦。咁或者至少你用同樣或者相似嘅技術，你都有啲改進啊，或者有好多譬如更改咁樣樣。但係不過咧 FDM 因為佢本身有啲優點嘅，咁佢就算當時嚟講啦，如果相比於其他嘅3D打印技術嚟講啦，佢個成本都算係比較低啲，同埋咧佢做嘅嘢出嚟咧係比較實淨嘅。咁適合咧做一啲結構件啦，或者塑膠零件啦，咁或者要做啲測試嘅嘢啦。咁所以咧咁呢個技術都比較普及啲嘅，其實都係可以用。咁即係換言之，其實3D 打印應該有幾種唔同嘅技術㗎喎，係咪啊？冇錯，係啦，3D 打印嘅幾種嘅。同埋我聽過就係而家以前嚟講咧，就係多數啲人 3D 打印就譬如打塑膠啊，即係譬如我見到阿 Ken 都帶咗幾件玩具嚟。我以前都係諗住淨係可以整到塑膠，但係而家係咪即係好多材料啊，乜鬼嘢都其實都可以打到落去㗎啦？係㗎嚇，其實普及啲嚟講啦嚇，因為其實點樣為之普及咧，就係當個技術個專利期過咗變成 open source 嘅時候，咁其實大家接觸佢嘅機會或者大家接觸佢嘅成本都低啲嘅。咁其實而家點解比較普及咧？就係我哋而家手頭上見到，譬如打塑膠嘅啲 FDM 嘅技術啦，咁或者譬如一啲我哋用樹脂嘅，我哋嘅 SLA 嘅技術咧，其實佢哋可以到期啦。咁所以咧，譬如打得硬淨啲啦，同埋打得呢啲有啲精細啲嘅可以打戒指好精細，可以打戒指都打到戒指仔係啦。佢上面有好多唔同嘅細窿，咁其實佢兩種就一種就打啲
厚身啲啊、硬淨啲，一啲打得精細啲咁樣嘅。咁其實如果你再講落去，譬如 3D printing有譬如粉機啦嚇，我哋攞嚟譬如好似攞啲石膏粉攞啲膠水層層黐埋佢成型嘅。之前好似有啲展覽會做，可能 scan 咗啲明星啊，跟住印出嚟個公仔係彩色嘅。喺 Mission Impossible 咁喎，即係打嗰個面具出嚟咁樣啊嘛。係啊，類似啦。咁啊嗰啲粉機啦，或者金屬成型啦。近期啲有趣啲就譬如朱古力啦，我哋打朱古力係啦，或者譬如糖啊、糖粉啊。正乜都打得。咁我哋陣間轉頭咧可以詳細啲講下每一樣唔同嘢嘅得意嘢嘅。陳美斯、林子謙宇宙狂熱。好啦，我哋今日咧少少科技狂熱嚟嘅，講下 3D 打印。呢個 3D 打印直頭係科技嘅嘢啦。係咪？我相信屋企咧，或者係你如果係打工嘅話咧，公司咧總會有一個 printer 嘅，即係我哋而家有彩色影印好啦，你係黑白影印都好啦。係啦。你點都會點個 printer。影印機加 printer 係。但係其實而家呢個 3D 打印即係戲都有成日都要睇 3D 嘅而家，但係雖然最近嗰套復仇者咧，我都要呻下，睇到我哇暈到 3D 得滯，你頂唔順。所以我鼓勵大家，如果係聽眾係未睇嘅話咧，你大家睇 2D 版夠㗎啦，復仇者。2D 得好少場次啫喎，對唔住，好難揾喎。所以呢啲都係公司即係電影公司嘅伎倆嚟嘅啫。唔係，我聽咗你咁講之後，我準備睇 3D 版嘅最後嗰幾行，因為你 IMAX 啊嘛。但係問題我 IMAX 我都係尾二嗰行㗎啦，已經。IMAX 不嬲都已經係要坐尾二嗰幾行㗎啦。但係我平時睇嗰啲 3D 戲喺 IMAX 係冇咁嘅事嘅喎，即係冇頭暈嘅喎，係呢套戲唔知點解搞到我頭暈嘅喎。你自己精神狀態唔好咋。好啦，咁啊，但係嗰個係電影嘅 3D 啦。我哋叫我哋嘅嘉賓咧，將你成個人打印出嚟。咁咧就可以睇下你裏邊有咩唔妥咧，就醫生可以攞個打印嘅林子謙喺度搞住先咁樣。但係呢個可能都會係未來新科技。得唔得？問下我哋嘅嘉賓。但呢個好似唔係幾合嗰啲。阿 Ken 同 Daniel 倫理嘅角度。唔係咁，你梗係認可先得啦。你複製人嚟㗎喎，你呢啲係。你應承先得㗎嘛？係咪？人膽打到好似核突咗啲啊！嗬，係咪變態嗰啲啊？人打到，喂！我上次咪話睇嗰套日劇，唔係小人喎，唔係打小人喎。我睇嗰套日劇咪打印個人出嚟咯，成個木村拓哉打印出嚟。但係就係假人咯，係一個迷你嘅印象就得嘅。係，但係其實真係可以有咁大部機，或者係整到嗰個人嗰個成個輪廓出嚟。係咪而家啲 3D 打印機？即係我頭先其實點解我咁開話用普通嗰啲傳統彩色影印或者係黑白影印咧？就我哋嗰啲機咧，通常都係座台式啊等等，即係你都係比較迷你㗎嘛，簡便操作，好細部都得。咁但係其實 3D 打印係咪需要都幾大部下啲？喺啲工廠大廈嗰度整先至得？其實未必嘅，好似阿 Ken 嘅機咧，其實嗰個 size 都唔係好大部嘅咋。咁其實一般屋企人啊，或者你係自己有個少少嘅工作室咧，其實都可以適合到㗎啦。咁而家市場上主要有兩類嘅機種啦，咁一種就係叫做 FDM 啦，另外咧佢種咧叫做 SLA 機嘅。咁 FDM 咧就係用咗呢個叫做熔層質成型技術啦，即係我哋將啲膠熱熔咗，跟住再將佢一層一層咁咧就鋪起佢，就形成一個形狀啦。咁 SLA 機咧又唔同喎，SLA 機咧就係用光敏樹脂啦。樹枝即係係啦，光敏樹脂，係啦，又即係 SL 機咧，我哋又稱為嘅光。有似韓國人名，有似日本人名。光敏又好似韓國人名，一硬啫喱咁啦，你可以。OK。樹枝 OK，咁係液態嚟嘅，係咁膠水咁㗎，有少少黏性嘅，係有少少黏性嘅。係，咁跟住係點樣黐？就係黐嚿嘢出嚟㗎嘛？佢就係一灘水咁啦。咁你擺喺個缸度啦，四四方方個缸度啦。咁你下邊咧可能有啲laser 射落去啦，咁就會慢慢將嗰個形狀咧一層一層咁樣去成型㗎啦。咁你見到呢啲戒指啊，呢啲比較精細啲嘅產品咧，其實就係用 SLA 機嚟做嘅。咁 FDM 機咧就可以適合做啲大型啲啦，好似見到呢個人像咁啦。一個雕塑咁嘅好似。係啦，咁所以 FDM 機同埋 SLA 機咧，呢兩種機其實朝住兩個方向發展嘅。咁FDM 機就越做越大啦，咁其實佢呢個算細嘅啦，咁可能做到咁大隻貓頭鷹咧都可以打印做出嚟一次，即半個人咁高嘅可以。我見過最大嘅 FDM 機就係頭先都有傾過，就係咧一個籃球場咁大啦，佢就咧攞嚟編間屋啦，其實係啦，將成個結構咧就將佢無限咁放大，咁就其實咧佢 FDM 嘅原理有啲似就好似我哋去買軟雪糕咁樣樣，佢哋將啲膠都溶咗之後咧就好似擠軟雪糕咁，一層兩層
3層咁樣擠出嚟。咁咧但係個頭咧佢會周圍走嚟走去咁樣，係啦。咁只要將佢放到好似一個籃球場咁大嘅話，咁其實都有人好似上網都有睇過係嘛，都有人即係將成間屋咁樣編咗出嚟。美國咯，紐約嗰度有人嘗試。咁即係我嗰個只要個製造技術，我可以譬如今次你要用籃球場啦，我下一次用航空母艦整個 size 嘅話，咁我真係可以編部航空母艦出嚟㗎咯。即係如果我整到部機係可以咁大嘅話，嗱理論上係可以嘅嚇。不過航空母艦你編咗出嚟嗰隻艦用唔用到㗎？另一樣嘢，但係佢個型咧係可以按理論上面嚟講咧係咁樣可以堆積出嚟成型咁樣樣咯。係。咁我想問下，譬如你頭先講話喺個籃球場咁大咁樣整間屋出嚟啦，咁個機係咪好大嘅要？哦，咁係嘅，要成個籃球場咁大嘅喎。咁譬如我哋譬如機器上面佢有譬如佢要行前後左右嘅咁樣樣，咁可能喺我部機器上面佢只係用啲譬如一啲我哋叫光軸啦，啲鐵嘅管啦咁樣樣係啦。咁喺個籃球場上面就變咗係用路軌㗎啦，其實佢已經係啊。即係佢結構要好緊密複雜先至可以整到咁緊密結構嘅間屋出嚟咁樣。但係呢部機係咪全世界最大嘅 3D 打印機啊？即係而家目前為止，籃球場咁大，定係你見過嘅最大啊？係我見過最大啦，係啦。哦 ，OK，咁啊，其實我哋講起 3D 打印咧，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我哋本來想講下咧，即係20年前開始有呢個嘅技術咧，咁我相信嗰陣時候整一嚿嘢，即係譬如好似你今日帶嚟嗰啲少少戒指啊，甚至乎一個人像咧，嗰個我真係懷疑我 po 唔到上 Facebook， 因為係一個裸女嚟嘅，係有少少可能過唔到電檢。咁但係我哋影其他嗰啲咧就可以分享下嘅。同埋我相信以前嚟講應該編一嚿嘢出嚟應該要幾貴噶嘛，而家就應該平好多啦，係咪啊？應該有冇1倍啊？10倍啊，其實10倍添。以前講緊1公斤嘅物料咧3500蚊嘅，而家講緊1公斤嘅物料係350蚊嘅。哦，咁所以就好多設計師咧都會用呢個嘅方法咧去做佢哋自己可能譬如第一版可能係整出嚟睇下咩樣先嘅。呢個方法好多人用嘅。我哋一轉頭翻嚟咧新聞之後，我哋繼續講下呢個 3D 打印啊。好，聽呢隻啦，梁漢文嘅1小時沖印，要幾耐咧？1個鐘頭打印一嚿嘢。轉頭翻嚟問下兩位。